今日咧就係6月25號，係啦。過到嚟香港過去嘅軍事基地炮台山啊。呢個炮台山點樣嚟嘅咧？就係響油塘港鐵站行1個鐘上到嚟呢個炮台山噶啦啊。呢座山古時嗰陣時咧，叫做街婆山啊。後期咧呢度咧，因為好多海盜嚇，嗰啲商船打劫商船嗰啲海盜啦，就匿埋呢座山度，亦都可以魔鬼山啊。後期咧就英政府響呢個位置咧，就好多炮台啦啊！依家咧俗稱叫做炮台山。清朝嘅年代啊，英國政府咧就租借我哋九龍半島新界啊，1898年啊租借咗俾英政府，所以咧英政府咧就喺呢度設立一個軍事基地啊。你知嗰陣時嗰個呢個海峽嚟㗎嚇，呢度係維多利亞港同埋九龍半島個海峽防衛性質啦嚇，係啦，所以咧就呢度咧遺留下類嘅古炮台啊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嗰個炮位嗰個位置㗎啦啊。之前咧就有一炮咧就係6英寸啊，仲有一個炮咧就係9.2英寸嘅炮喺度嘅。後期咧就係話1936年啊移咗去鶴咀嗰度啊。就依家遺留呢個痕跡。嗱，呢個位置咧係以前古炮嗰個位置嚟㗎嚇，依家生滿草，係啦。最下邊嗰度咧就係此前個炸藥，即係彈藥庫啦嚇。嗱，係啦，好多個窿嘅。呢個位咧應該係軍事人員住嘅地方啊。呢度咧係俾香港評為呢個二級嘅保護啊，文物嘅二級嘅保護嚟嘅。哇！呢度有條鎖鏈啊，好大條啊。係啦，嗱，嗰個位咧就係嗰個炮眼啊嚇，呢度啊大炮啦，對住呢個九龍半島同埋呢個維多利亞港啊。嗰陣時嗰啲商船咧。呢個係好繁忙嘅港口嚟嘅嚇，所以就係話知覺三角洲啊，嗰個防衛嘅呢個炮台。嗱，呢個窿咧係之前嗰啲大炮咧拉落去嗰個儲存大炮嗰度㗎嚇，呢個窿啊，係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全部都係呢啲儲存啲物資啊。呢個窿咧係即時用嘅彈藥庫啊！呢個位啊，嗱，呢度周圍都係炮台嘅建築啊。呢個炮台山咧喺山下邊咧都有幾個炮台嘅，唔去睇啦。依家上山去睇碉堡，行咗7分鐘，上到嚟炮台山嘅碉堡，呢度居高臨下啊！嗱，呢個碉堡仲大嚇，整個山頂都佈滿咗碉堡嚇，真係炮台碉堡啦。因為呢度係咧居高臨下，監視即係嗰啲商船啊、走私啊各方面嘅監視啦嚇。下邊咧就開炮嘅啊。呢度咧好多個炮，即係監視下邊嘅炮眼啦，即係瞭望眼啊嚇，係啦。呢個頂嗰度咧有個天文嘅三角監測係嚇，標高柱啦，係啦。嗰個海拔係3隻鴨仔啊，3隻鴨仔就係話222米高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360度嚇，整個咩地方都望到㗎啦。下邊炮台，上邊碉堡。呢度點解唔叫炮台咧？嗬，呢度冇炮嘅，
因為太高啦，一啲大炮搬唔到上嚟，係嘛？即係更事啦嚇。嗰啲軍事人員咧，知道邊度有商船啊，有其他啲方面嚟撐閘咧，就會通知下邊嘅炮隊，下邊有幾個炮隊，就會會通知佢哋會嗰陣時你知㗎啦嚇。係大炮啫嘛，啲炮彈啊、搶藥庫啊，係啦。導彈又肯定冇啦嚇，係啦。周圍都係碉堡，嗰啲更事嚇，係啦。呢度咧係俾香港評為2級嘅歷史遺址嚇，唔可以毀滅佢嚇。呢個炮台山嘅炮台同埋上邊嘅碉堡，嗱好多方法㗎嚇。嗱呢個位咧就更事，你睇更事咗嗰個海域㗎咩動靜啊，居高臨下啦，可以咁樣講啦。所以上邊一個山頂咧，周圍都係嚇，所以咧就得閒過見識下了解下過去香港嘅歷史啊，以前俾英國政府霸佔咗香港島嚇，係啦，同埋租借咗九龍半島呢度咧係一種防禦性質嚟嘅。嗱呢邊都有喎，係啦，因為咧香港咧係一個軍事據點嚟㗎嚇，因為珠江三角洲啊，好多商船啊，外國啲商船係必經之路嚇，所以咧香港咁多炮台啊，好多笪地方有炮台真係有時我哋都要去嗰啲地方嚟嗱，行得行完一啲硬一啲瞭望硬，有時嗰啲海盜上嚟都揾唔到啊！呢度通嗰度，嗰度通嗰度咁嘅。所以咧，呢度係香港過去嘅軍事設施嚇。